Hello，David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咧Wonderful Home嘅主理人啊，主理人係歡迎你啊。係 OK，咁我哋今日其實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講緊喺 Markham 啦，Woodbine 夾16街 Cachet 呢一個社區嘅裏邊嘅。咁我哋呢一間屋咧係一個3車房嘅獨立屋啦，有成3000幾尺，業主咧仲 finish 埋個 basement 咧有成4000幾尺嘅喎。咁其實今日揾到 David 過嚟咧，主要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我哋作為一個準買家睇中咗呢間屋咯喎。咦，咁我哋其實喺裝修上邊咧有啲咩可以突破咧？係啊，入到嚟咧，其實睇到咧佢裏邊嘅裝修 condition 咧好好嘅。不過咧有啲地方咧，其實可以配合翻一啲新嘅 layout 啊、新嘅諗法。咁啊，我可以逐個位嘅帶大家睇睇啊。好啊，嗱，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即係客廳啦、飯廳啦，咁跟住後邊咧就會係廚房。咁 David， 你覺得咧，好似呢個咁大嘅客廳，其實咧個業主都好有心思噶啦，因為咧當然佢個家私嘅佈置亦都擺得非常之靚啦，牆身咧亦都油咗顏色啊，同埋咧已經做咗 crown molding， 而且咧我亦都見到佢有啲 pot light。咁其實而家呢一個風格嚟講咧，如果我哋想將佢再提升到間屋係相對比較 modern 一啲咧，應該可以點樣做咧？我一入嚟咧都留意到呢個好長嘅偏廳、飯廳嘅位置啦。係，但係我就會反而咧睇到佢一個 potential，就係因為咧其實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係可以將佢咧變成一個 open kitchen，將佢嘅 layout 咧個擺位改一改動咧，其實可能會有更好嘅採光啦。第一樣嘢，因為花園嘅光可以直接照到入嚟啦，令到呢個空間就更加光猛。第二咧就係個 layout 改動咗咧，可能條動線就會更加清晰，配合埋個餐台咧，其實令你成個空間感係可以放大好多嘅。明白，其實你都講得好啱，因為其實以前嘅屋嚟計啦嚇，即係講緊有10幾20年樓齡嘅咧，佢個 floor plan 咧相對咧都會係比較分明一啲嘅，即係譬如佢係好分明，就係話呢度就係客廳，呢度就係飯廳、廚房、早餐，然後 family room 咁樣。咁其實而家啲新樓咧，大家都知道咧，好多人都比較喜歡咧，就係 open concept 啊嘛。係咪？咁所以如果呢一間屋我哋可以做到 open concept 嘅話咧，其實對於間屋咧亦都係一個增值嘅其中一個冇錯，一個方法嚟嘅喎。同埋我自己嘅感覺咧，就係發覺而家咧可能個潮流同以前個裝修又有少少唔同，特別咧就喺顏色上邊啦。咁而家咧就講緊我哋好多嘅裝修咧，都係偏向比較一啲叫做奶油風，係咪啊？咁樣係啦，咁可能。深色嘅地板啊，或者深色嘅牆身啊，甚至乎咧，我見到業主咧，佢都會用一啲比較深色一啲嘅窗簾布。咁可能因為本身業主唔係即係佢係外國人啦，咁佢可能覺得咧呢一種風格咧會比較迎合佢個 family 多啲嘅。咁或者你再講下其實而家喺裝修上面用料個顏色個配搭會係點？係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度有好多深色嘅配色咧，其實佢又有好處嘅。佢其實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嘅 contrast 啊，同埋咧其實有一個高級感嘅。不過而家我哋嘅客戶咧比較偏向呢一啲自然嘅感覺，好似你啱啱咁講一啲奶油風嘅顏色，但係配合一啲原木色嘅配搭，咁就會自然少少，成個氣氛咧就會輕鬆啲，同埋光猛啲。冇錯，係啦，比較中意呢種咁嘅配搭咯。OK， 同埋燈光方面啦，即係其實佢都裝置咗咧啲pot light 嘅，咁但係我又會即係想知道而家係咪 pot light 嗰方面都會有啲興係叫做 LED 或者加翻一啲 LED 嘅燈飾啊？我會比較多，同埋咧仲會配合翻可能一啲smart home 嘅 idea 裏邊。咁可能燈光係可以隨時隨住個場景去轉換啊，咁樣其實都可以切合到唔同一個空間唔同嘅用途咯。Very good。好，不如我哋去廚房嗰度睇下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企喺廚房個位置啦。咁 David 頭先咧，你又講過話呢一間屋咧，佢有一個飯廳同埋廚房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可以做到 open concept 嘅喎。係，咁其實如果 open concept 嘅話咧，你會係心入邊諗緊一個點樣嘅 idea， 同我哋分享下。我會見到咧，第一時間留意到呢個廚房咧，其實佢係一個比較接近正方形啦，自成一角嘅空間啦。係。咁我第一個諗法咧，就會將呢一邊嘅間隔牆咧，
係會拆咗佢，然後將呢個廚房咧一路 extend 去個而家嘅 dining room 嘅。咁變咗兩個空間融合咗之後咧，會比較多喺煮嘢食啊，或者係用呢個生活空間咧，係會多一啲交流。兩個空間會形成一個比較好嘅大嘅空間咁去使用啦。我覺得呢個都係 very good 嘅 idea 喎，即係而家咧就唔會覺得好似喂煮飯嗰個咧就喺一邊啦，所有嘅賓客嘅 guest 咧食嘢咧就喺另外一邊。係啦。咁如果好似你咁嘅 idea，將兩邊貫通咗，而中間做一個 island 嘅話咧，咁咪即係兩邊就融合咗，而且咧煮飯嗰個同啲 guest 咧就可以有一個互動啦。係，冇錯冇錯。Very good。咁其實咧，廚房咧講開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升級嘅喎。咁譬如好似爐頭啦、抽油煙機啦、雪櫃啦等等呢啲家電咧，其實而家都有好多新款喎，係咪啊？哦，冇錯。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咧，有一啲smart home 嘅元素咧，就其實喺廚房嘅電器裏邊咧，其實都已經係融入咗嘅，即係方便到個用家啦。咁啊〜呢啲升級咧，其實就可能係最好嘅升級時機咧。其實就係全個廚房你做一個 renovation 嘅時候，係啦，所以就我好似頭先咁講，都見到一個 potential 咯。明白，係啦，因為我都見到咧，有啲譬如爐頭，你知道中意煮嘢食嘅朋友，佢可能都係中意用 gas 噶啦。咁但係 gas 可以加到去6個、8個 gas burner 都得噶喎。咁甚至乎咧，雪櫃嗰方面都係啦。我見到有一啲咧，除咗係普通嘅 stainless steel 雪櫃之外咧，仲可以加多一個酒櫃等等喎。哦，冇錯。同埋有陣時咧，我見到而家嗰啲 island 咧，其實都好 functional 嘅，即係佢下邊亦都可以做好多櫃桶，可以擠嘢，但係同時間咧，亦都可以當做一個 dining table 咁樣。係啊，如果我哋做咗一個開放嘅空間咧，其實我哋甚至乎係可以有好多 integrated 嘅設計喺裏邊。譬如雪櫃未必係會見到一個傳統嘅雪櫃形式，可能我哋會做翻本身櫥櫃嘅飾面板啦，咁變成一個裝飾嘅一部分咁樣。係 David 啊，其實好多時咧，買家嚟到睇到我哋呢啲相對係比較 traditional layout 嘅屋咧，都有一個問題喎，就話頭先都講過啦，即係多數買家咧而家係中意一啲 open concept 嘅設計啦。咁我哋見到呢間屋咧喺個 family room 呢度咧，其實有兩個 decorative column， 即係呢兩個圓碌碌嘅柱位，同埋咧有個 half wall 喺度喎。咁如果呢度做咗個 open concept， 你會係諗住點樣設計啊？其實呢個 family room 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好有 potential 可以用埋呢一個以前嘅早餐台位置咧，其實令佢融合咗做一個空間。係啦，咁變咗中間咧，喺無論視覺上啊或者使用上嘅擺位咧，其實就多好多諗法嘅。係啦，所以我都會 propose， 如果客人係啱用咧，其實呢一個係可以考慮點樣去拆咗去融合新嘅一個空間嘅設計咯。明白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都會擔心一樣嘢就話，哇，其實呢兩個咧食唔食力㗎？可唔可以拆咗佢？咁其實我哋係咪都應該揾翻你嘅專業嘅 engineer 去做咗呢樣嘢佢咧？係，冇錯冇錯，即係呢樣嘢係需要即係我哋嘅 engineer 嘅去參與啦，去 check 翻呢件事係點樣去做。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，因為呢兩個咧就 suppose 係decorative 嘅 pillar 嚟嘅。係啊。咁我哋呢啲係可以拆除，但係喺做呢個動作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去揾翻相關嘅資料去確認先可以做下一步動作咯。明白。咁當然啦，揾翻專業人士咧去做翻一個改動咧，係一個必要嘅步驟嚟嘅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 Kelvin。咁啊，今日一睇就知我今日嚟搞震噶啦。咁啊，想問下 David 啦。咁啊，上到嚟2樓，咁有咩可以搞咧？除咗搞震啦，咁啊，見到呢度咧，其實呢一個天花咧，其實係一個好靚嘅位置嚟嘅。不過咧，如果有多少少太陽光，例如係可以喺度做翻一個天窗啊，其實咧令到呢個位置咧，嗰個採光更加好，可能會有另一個層次嘅提升咯。會唔會好大工程啊？其實呢個做天窗咧，其實都係三日以內嘅工程，唔算係一個好複雜嘅工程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做出嚟嘅效果咧，可能會即係對買家咧係一個好好嘅投資咯，算係。好，非常好嘅建議。係，我繼續。咁啊，已經好似有啲唔自在咁啦，因為好似地氈咁樣嚇，又睇落去好難清潔，又多塵蟎咁樣。咁呢個係咪首先要換咗先咧？哦，呢個都係講咗好多買家嘅諗法嘅。
可能第一樣嘢會聯想到就會我會唔會需要好多時間去保養啊、清潔啊咁樣咧？咁所以咧有一啲好好嘅替代方案咧，其實可以代替地氈嘅。咁啊，例如一啲Engineered Hardwood 啦，其實佢係可以一個好溫暖嘅一種material，其實踩上去咧係做到一個營造到一個屋企嘅感覺嘅。咁同 Hardwood 有咩分別咧？Engineered Hardwood 咧，其實佢裏邊咧係有好多個唔同嘅 layer， 佢個expand 啊，或者係嗰個熱脹冷縮嘅情況咧，係比呢個實木咧係好好多嘅。咁即係性價比係最高嘅。係冇錯，性價比高，然後佢最面個 layer 你亦都會感受到真木嘅感覺咯。都可以防水係咪？係唔可以浸住啦，但係正常去使用啊，洗地拖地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啦。其實我見到呢度嘅空間咧，其實都用得即係都用得幾盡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而家嚟講咧，其實可以好多客人會要求，可能響座廁咧會做一個獨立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將佢分翻開 shower 同埋座廁係分開嘅，變咗有一個比較好衞生少少嘅感覺啊。咁同埋一個咁大嘅浸浴就當然係舒服啦。但係好多時咧係一個可能會比較 prefer 大啲嘅 shower 咯。係啊，我覺得好窄啊呢度。係啦 ，shower 嘅使用率係幾高嘅，即係喺一個新嘅 layout，如果重新去擺過咧，可能我哋就會將個 shower 係做翻大少少，係啦。bathtub 其實係有 potential 留翻嘅，但係就未必係一個咁樣嘅形狀、咁嘅大細咯。同埋都比較好似舊式啲，通常而家都興啲玻璃嗰啲咁樣噶啦，玻璃係啦，係。會改位會好啲啊？定係即係 stay 翻喺呢度咁樣間咗去做個 shower？呢個我個浴缸搬入去咁樣啊？廁所轉位定係唔掂？即係可能係座廁可能會係喺一個獨立嘅空間 ，shower 同埋一個 bathtub 係同一個空間將佢融合咗咯。係啦，咁樣會更加好嘅利用到呢個空間啦。係啦。同埋你有時都會 consider 嗰個光源嘅位置嚟去做呢個重新嘅設計嘅。咁如果咁樣嘅間隔涉唔涉及到改位咧？好似你頭先咁樣講，會絕對會涉及改位啦。裏邊有好多plumbing 啊、wiring 嘅嘢咧，都需要去改動配合嘅。OK， 係啦。眼間咧就嚟到呢個啱啱講嘅廁所啦，就係咪轉咗個玻璃咁樣就係咁啦？係啦。咁其實嗰個呢個樓上面淋落嚟嘅淋浴咧，係咪可以做上啲嘅咧？即係可以收埋佢㗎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絕對可以啊！呢啲係即係睇翻個客戶嘅啫。OK，咁我睇落去咧，呢啲細細格嘅咧，我感覺上好似好刮腳咁，其實係好定唔好，定係有啲再好啲嘅物料咧，可以令到又睇落去又靚啲，但係又可以防線啲嘅咧。其實選擇上仲有好多選擇嘅，即係除咗如果你考慮到佢嘅粗幼程度咧，其實而家都有好多物料可以俾你喺上面做一個 on top 嘅 coating 咧，就可以解決防線嘅問題啊。所以呢個唔 concern 嘅。係咯，睇落去都好似好難清潔咁啊，咁樣呢啲係咪？個保養梗係多啲㗎啦，係啦。咁有啲係咪可以做到底咧？定係一定要有少少呢個位嘅？你講得啱啊，其實係可以做一個同一 level 同一個 level 嘅，係啦，即係嗰啲就再新式啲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喺度大家咧嚟睇下第二間屋咯，David 啊，其實呢一間屋咧，亦都係相對係一間大嘅屋啦，3車房獨立屋喺 Cachet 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同頭先對比嘅話咧，呢間屋個尺數咧仲大一啲添。其實你睇到啦，一入到嚟咧，雙門嘅設計同埋我哋呢個foyer 啊，呢個玄關位咧，個空間都幾寬闊喎。咁你不如講下，其實呢一間屋咧本身個裝修已經係幾豪華同埋幾靚。你講下我哋即係呢間屋嘅用料咧，你係有啲咩心得喺度啊？係啦，一入嚟我留意到咧，呢度用嘅 material 咧就比我哋啱啱睇嗰間豐富好多啦。咁啊，同埋佢用咗好多一啲仿石嘅 tile 啦，一啲鏡嘅元素啦，金屬嘅元素啦，甚至乎水晶燈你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元素，同埋佢嘅通咧係比較cool少少嘅。
凍少少嘅，咁個環境其實係會個層次會有少少提升咯，用咗以上元素。冇錯，係其實我哋好多時買家咧都好着重咧個一入門口嗰個感覺嘅。咁而呢間屋俾我感覺就係一入到嚟雙門設計，而且有一個好高嘅樓底啦，所以業主咧亦都放咗盞好靚嘅水晶燈喺度。咁再加上咧一入到嚟行到嚟呢個樓梯位嘅時間咧，大家有冇睇到呢個樓梯係一個 traditional 得嚟，而且亦都係好有 modern 嗰種感覺喎。David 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你呢間屋咧，確實係有好多重點可以同頭先嗰間我哋啱啱睇嘅可以對比嘅。咁你見到佢中空咗中間嘅 raisor 嘅位置係冇咗嘅，咁啊令到佢更加多嘅空間感啦。同埋我認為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改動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樓梯本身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唔差嘅。因為佢令到個 layout 嘅佈局咧慳咗好多動線上啦，或者係個走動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好呢個位置。但係唯一嘅唔好嘅缺點咧，就可能會令到你成個空間有一個阻隔咗、分斷咗唔同嘅區域。但係佢而家做咗一個冇 raisor 嘅設計咧，就會令到嗰個視覺上咧比較通透啲，係啦，亦都係配合呢個比較沉實少少嘅物料咧，都唔會覺得好重。明白，因為佢又加上咗一啲通花嘅鐵枝啦，咁俾個感覺亦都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呢個感覺係比較即係高級啊。但係高級得嚟咧，配上個樓梯咧，個感覺又有啲時尚感、空間感，咁係 very good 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樓梯咧，佢係直由2樓咧直通到落去個 basement 嘅喎，咁所以咧連貫咗間屋嗰個兩層同埋3層嗰個感覺啦。嗱，其實喺翻廚房嘅另外一邊咧，就係一個 built-in 嘅櫃啦。咁呢個櫃咧，亦都 built-in 咗雪櫃、微波爐同埋焗爐。David，你覺得咧呢個咁樣嘅設計咧，你自己中唔中意啊？非常好啦，因為咧一個全高嘅廚櫃咧，其實係可以俾到一個好多嘅收納空間嚟，同埋咧喺我哋設計啊，或者係我哋個客戶用嘅時候咧，其實有好大嘅靈活性嘅。係咁，你見到其實有好多時呢一啲焗爐同埋微波爐咧，可能如果喺低嘅位置咧，未必咁就手啊。咁同埋呢個咧，其實佢可以係又可以再做翻高少少，可能係一啲台面高度咧，會更加方便到個客去使用咯。明白。係啦。OK。係咯，咁我覺得咧做咗 built-in 咧，同埋加埋成個廚房嘅感覺啦，俾我覺得係好簡潔啦，同埋咧啲嘢咧，你唔譬如好似微波爐咁，如果你唔做 built-in，你就變咗要攞咗台面嘅空間去做一個放置喺度咯喎，係咪？係台面空間係好緊要嘅，冇錯。係啊，入廚嘅就應該會知道呢樣嘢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一個靚嘅廚房咧，絕對可以幫到你間屋咧升值唔少㗎。咁記得留意我哋其他短片啦。